啱㗎啦，啱㗎啦。你而家咁樣去攞嘅話，人哋勁嘅，你咪頂翻過去先咯。人哋咧係慢嘅，你咪擺翻個位咯，係嘛？咁呢先叫識打波嘛。咁我想你練埋個開波，唔係個 volley 添，一陣間夠㗎啦，個底線。呢啲抽波咧，係啊，佢係夠力夠大板，但係唔得穩嗰度死咁。一鬥波嘅話，兩嘢就瀨嘢㗎啦。Still young，大把時間學。冇啊，你係慣性呢啲嘅話冇用，係嘛？ Still young，你要學識點樣去扯翻好啲穩陣啲個波，唔係淨係講力㗎嘛，係嘛？你俾力佢嘅話，佢識打。你一冇力俾佢嘅話，佢就唔識打你。咁同埋佢啲波打得熟嘅話，咁咪 O K 咯。啲波熟嘅話，你一個板波係熟，所以你咪打到呢啲波。你講個教練？兩個都係。哦。其實有冇機會係平時我哋揸板係咁啊，網喺度啊 ，fat hitting hand fat， 有冇機會係咁樣打嘅？有。即係個波好高。你咪落低少少，高你都係低打㗎。我記得成日咁樣收喺板邊打落網。梗係啦，你睇下個波有邊個位置啊？如果呢度你三板嘅話，好似打乒乓波咁，你扯咗個弧度上去嘅話，佢咪 O K 咯。但係即係嗰個波啱啱滴上嚟嗰下。呢個 half volley 嘅咁樣去打。咁但係你就係睇下你自己個手感個 control O 唔 O K 嘅。你個手感 control 唔得嘅話，你咪都係用翻呢個。係啦，你呢個係穩陣啊嘛。穩陣過網。最多個波係高啲啫，但係唔會打失咗佢啊嘛。係嘛？你咁樣嘅話咧，你會有機會。只要咧就係你個弧形短陣上嘅話咧，山呢度咧係往前呢度咧。又或者咧，你喺後場嘅話咧，你扯到好高，兜翻上去啦。咁呢個你要自己個手感控制得到個波先得㗎。你自己而家嗰個手感都未有嘅話，你夾硬扯上去冇用㗎。一陣間咧夾硬扯親個碗咪仲衰。好啦，嗱，一陣間你會企喺中間呢個位置打 volley，前邊中波喺前邊呢度中出去，打翻去你嗰位。打斜線啦，梗係。OK，如果你打 doubles 嘅話，呢個就最實際㗎啦。OK。唔係啊，諗住打翻你個位唔使執波啊。而家我哋都會打翻去斜線㗎嘛。得啦。OK 嘅，唔使嘅，一陣間先一次過執。好，你企喺中間嗰個 T 位，再啱啱太陽前少少個位置。OK，預備。哎呀 ，sorry， 個板唔夠實淨，揸板唔夠實淨，冚唪唥都唔得，因為第一你個 standing 唔好 ，square 咗個人；第二咧，你只係縮下個波，你係喺前邊搭呢半步，或者搭呢個半步，個波板咧喺呢度去攞，就唔係喺呢度去攞嘅。呢個咧只係咧防守嘅打法嚟嘅啫。好，嗰個 volley 咧係一個 punch 中喺呢一度去，永遠係向前嘅，搭前。嗱，你睇啲呢個球拍向晒邊度？向晒呢邊嘅，應該喺呢度嚟去打，喺呢度嚟去打嘛。好啦，如果你要向嗰邊嘅話，你都喺呢度向翻嗰邊位咪得咯。
OK 啊，再前啲添啊，仲可以。預備，嚟咧，縮嘅 ，no， 唔係咁樣向，斜線呢邊位嚟嘅，係啦哎呀，OK，差啲仲有一樣，係嘛？你右腳唔會擺咗上前邊，係啊，左腳擺去前邊。左腳上去 ，OK， 唔好縮起隻手，側落去，係，好啦，哎呀，嚟啦，錯腳啊嘛，點會右手右腳嘅啫？係咪？所以你個人咪係歪晒去嗰邊，個波咪出呢邊界咯。你嘅左腳同埋半 open stand 呢一度，你個波係喺呢一度咁去擋噶嘛？見唔見我隻腳？啊，仲有個球拍喺前邊噶嘛？即係正手就左腳，反手就右腳。係，就算你要咩嘅話，最多係 open 呢度咧係俾出嚟嘅啫。OK，啊，你一試下咧就係埋去 step 埋去撞個波過嚟嘅。嚟啦，縮咗。一息，所以呢啲撩下嘅波咪死得啦。